就係呢度啦，佢哋擺晒喺台出嚟嘅，成條路都係佢嘅麗林食店。天氣咧出咗熱頭啦，係有少少熱嘅，大家欣賞美食嘅熱情不減啊！又唔算話好肥喎，嗱啲啲咁多肥膏啦嚇，佢呢個師傅應該片咗出嚟嘅。Hello， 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！我而家所在位置嘅彩虹橋地鐵站，咁即係咩位置咧？就係西華路啦。咁啊，話説大概1個月之前啦，有一晚我同個老婆就諗住去雍和食呢個特價燒鵝，但係咧裏邊滿座，咁啊食唔到，個心咧就真係好唔安樂㗎嚇。28蚊一例啊嚇！今日再去試過。不過有個問題係，因為今日可能係節假日啊，未必會有特價嘅。不過點都好，好似冇特價都係38蚊嘅啫，咁爭10蚊雞。試試佢啊！個乳鴿都好似佢仲有燉湯嘅，但係好似話要一個特價撚一個非特價。不過點都好啦，去到再講啦。而家咧啱啱過咗11點啊，午市開始啦。我哋咧連早餐都冇食啊，淨係飲咗支維他奶就過嚟啊！食靚燒鵝啊嘛，個老婆咧淨咗去招。我哋食完之後應該會喺西華路行下，因為咧今日係五一節假期嘅最後一日嚟㗎啦。咁啊，睇下西華路應該冇咁多，因為有啲人已經要正常翻工㗎啦。我哋食住完燒鵝再講。好，終於我哋翻到嚟西華路啦。喂，呢度係近荔灣路呢個方向嘅，咁對面係彩虹劇院。喺前邊呢度行前啲咁多就已經係大名鼎鼎嘅珍珍啦，珍珍小食店。咁暫時睇上去咧又唔算話好多人嘅喎，可能咧嚟到最後一日假期啊，佢哋嗰啲人咧已經修心養性喺屋企休息下，聽日就要翻工㗎啦。嗱，啱啱咧我哋仲講緊冇遊客啦，冇㗎啦，呢度麗林門口排隊排到咁喎，全部坐滿喎。咁啊，珍珍又會係點咧？我已經見到好多人頭啦，就係呢度啦。佢哋擺晒喺台出嚟嘅，成條路都係佢嘅麗林食店，吉祥路老鋪啊！呢度應該係搬過嚟嘅啫。咁啊，聽講佢哋嗰啲粉係好好食嘅，即係嗰啲海鮮粉啊，你睇排隊排成咁喎。咁至於前邊咧，就係珍珍小食啦，食啫粉啦、煲仔粉啦。對面咧就係財福啦。嗱，遊客至愛啊，珍珍小食老字號，冇啱先麗林咁誇張，但係咧都唔簡單㗎啦，排隊排到咁嘅，裏邊咧全部坐滿，跟住咧仲要開部靚車過嚟，哦唔係靚車，呢部唔係靚車嚟嘅，就係要坐喺路邊食先至有風味嘅，我連呢度都有位添啊！點解西華路咁受遊客歡迎咧？其實就係好似我之前所講嗰種咧，好有本地居民感覺喺度生活食嗰啲餐廳嚟嘅。咁啊，包括珍珍都係啦。不過我哋以前細個食咧，即係20年前到咧，同個老婆佢嚟佢食，我嚟我食嘅，6蚊好似食過啊！依家就唔得係20幾㗎啦。咁啊，所以咧呢啲鋪頭係最受遊客歡迎，而唔係話去一啲旅遊區啦嚇。旅遊區有旅遊區好玩啊，只能講係。係啊，佢原先就係本地人食嘅，有好多鋪頭都係咁嘅，喺西華路。嗰啲小食店比較多，同埋有幾間係比較出名嘅，即係我自己內部都知道嘅。珍珍、財福。食嗰個巷入邊嘅巷仔牛雜啊？冇咗啦，冇咗，唔係牛雜，係嗰個咩粉啊？撈粉粉啊，唔係牛雜啊，唔係牛雜啊，嗰個叫咩鬼嘢？佢都唔記得晒。羊雜湯。哦，羊雜湯。而家11點20分，咁我哋嚟到餐廳門口啦。究竟食唔食到靚燒鵝咧？嗱，老實講啊，特唔特價我都唔祈求噶啦嚇，因為嗱佢個特價已經遮住咗啦。重點就係有冇位嘅啫。我睇個樣麻煩啲喎嚇，已經坐到咁樣啦。有冇啊？哇！
特價38蚊係只限堂食都可以，但係重點係有冇位。 28蚊㗎啦。係啊，冇咗28蚊嗰個。咁佢哋嘅燒鵝咧嗱就咁掛住喺度嘅，但係重點係我哋要揾到位，即係諗唔到咧已經坐到咁啦，睇怕今日都係食唔到咯。呢個係咪訂咗台啊？訂咗台啊呢度。2樓啊，好啊好啊。嗱，樓下呢度咧全部都係大台嚟嘅，我哋唔會揀大台嘅，我哋上2樓。除咗燒鵝以外咧，我哋仲諗住食嘅酸菜魚。嗱，有觀眾話：喂，辣菜你哋食嘅咩？其實係咁嘅。我以前大概24、25歲到啦嚇，即係都20年前啦，18年前啦。嚟過呢度，我主管帶我嚟食過嘅，都係好好食嘅嗰啲酸菜魚。哇！但係咧揾個位啊真係難啦，兩個廳咧又坐滿啦，我哋又嚟遲咗一步。個老婆好似喺嗰度揀到位嘅，book 咗嘅喎又。哇！張台都俾人 book 咗嘅啦，呢度又係啦。我哋又揾到位啦，不過咧都係滿座，所以咧我哋只能搭台。我哋咧就擺咗呢張大台啦，不過咧隨時會有人坐落嚟嘅咯。又嚟到眼花繚亂讀餐牌時間啦，要快啊！唔係燒鵝都冇得食嘅。但係再急咧都要同大家睇下個餐牌嘅。咁首先嗱，直價滿100再中10蚊券喎，不過應該食唔到咁多啦。咁啊首先雞啊粵菜餐廳點會冇雞啊？49蚊半隻農家雞，葱油雞49蚊半隻。我記得以前我同事都帶我嚟食過嘅，但係冇乜印象嘅。我再嚟紅燒乳鴿35，今日冇特價㗎啦。咁啊重點咧就係呢個啦，原價58蚊。平時特價就28，今日咧因為節假日就38嘅一例燒鵝，呢個係必點嘅。因為其實咧，如果你一例咧，你負擔唔係好大啊嘛。咁啊再嚟仲有燒排骨啦，燒羊排，佢哋啲燒羊排都係好好嘅。燒肉黑叉燒呢啲就唔講啦。咁啊再嚟後邊咧有一道菜我哋都好想食嘅。咕嚕肉啊，42蚊，之前我都試過嘅，呢個唔錯。仲有呢個都係好，如果中意食豬手嘅話，呢個都好好嘅。因為我係食過嘅。咁另外咧就仲有一味比較特別嘅菜式，應該就喺後邊嘅酥炸鮮魚片肉滑腐皮卷，淨係聽個名咁長，你覺得值得一試啦嚇，45蚊一例。咁啊，仲有咕嚕肉拼某蛋呢啲就應該不必啦嚇。果汁豬扒雖好食，咁啊甚至乎豉油黃鵝腸啦、豬手啊，各種都有嘅。呢個女係中意食啊，係嘛？可惜佢又冇同我哋嚟。係啊，呢個蒜香骨，咁啊仲有呢個青芥辣鹽西葱撈黑柏葉，又係好食嘅。不過人多好食，係啦，個女嚟到又係中意食啊。不過仲有呢個咧，我都係試過嘅。佢哋個火候把控得好好，青芥辣白灼鮮魷都係值得一試。只可惜我哋得2個人，你冇辦法點得到咁多㗎嚇。咁啊，仲有酸菜魚啦，酸菜魚之前仲有呢個喎，就係呢個啦，鐵板煲鐵板薑葱魚卜。早幾日咪同大家喺順德睇過嘅，咪好多魚卜嘅咧，整好咗就係咁啊。不過我真係對魚卜就比較一般啊。鐵板豉油黃大醬啦，鐵板花雕豬脷啊，夠瞄撚啦吧嚇！再嚟咧就係一啲辣菜啦，其實係已經調教到好近我哋廣州人、廣府人嘅口味嘅啦。譬如話酸湯肥牛啦，夠刺激嘅，夠辣味嘅，係啊，酸湯肥牛38咋，水煮牛肉啦、無骨魚啦、酸菜魚啦都係有嘅，佢唔會話搞到好辣，我哋廣府人食唔到嘅，呢個可以嘅。總之咧，我哋就決定燒鵝，一係就酸菜魚，一係就啱先嗰個腐皮卷。酸菜魚咧打包翻個女都中意食，嗰個腐皮卷咧留翻下次再食可以。咁啊加盅湯，如果可以嘅話，咁啊就咁啦嚇，落單。嗱又或者呢個，呢個好啊，呢個好啊，佢哋呢個鴨頭包都係好有名堂嘅，係啊。究竟係白朱古力啦，佢寫朱古力應該係落白朱古力嘅，鴨頭包裏邊係落白朱古力。好，好啊好。上次食嗰次都係啊，唔係呢度都好好，落單。而家呢個時間咧11點36分，咁啊餐廳呢度咧已經除咗幾張大台以外啊，嗱，譬如呢個啦，就已經係差唔多滿晒嘅啦。抵食就夾大件，所以上嚟呢度又好似我哋得咁少人咧，就一定要趁早啦。嗱，我哋係落好單啦，
呢一個平時係28蚊嘅特價時段嚇。咁無骨酸菜魚啦，合桃包，咁呢餐加埋100蚊到啦嚇，差唔多啦。仲有打包嗰種嘅噃。係啊，呢個係3個人嘅份量啊！我哋通常出嚟食飯都係咁啊，寧願點多啲咁多餸，翻到屋企今晚食或者留翻俾個女食都得。係啊，其實通常都係咁嘅，大多數都食唔晒。黃埔嗰站係食得晒嘅。都食晒個飯翻到去。個飯都係要翻去再食過。之後嗰晚，琴晚好似係再食過嘅。一餐分兩餐。冇錯啦。等上菜，等食燒鵝。哇咁快呢個燒鵝就送咗上嚟啦，38蚊啫喎。如果28蚊嗰種咪仲驚人，又唔算話好肥喎。嗱，啲咁多肥膏啦嚇，佢啲師傅應該片咗出嚟嘅。然之後咧，仲係有配酸梅醬嘅。28嚟會唔會咁大碟㗎？係我哋食過一次㗎啦。28嗰陣都係咁大碟㗎。睇下嗱，攞嚿未食過俾大家睇下。佢唔算話燒到好乾嗰種嘅，咬落去咧有汁嘅。因為燒鵝嘅時候咧，酸菜魚都送咗上嚟啦。佢唔係話嗰種咧落到好多辣嗰種嘅同埋啲油咧係用得好好嘅。所以點解你話一個廣東菜餐廳佢啲酸菜魚都有廣府人嚟食咧，就係咁解嘅。佢啲油係用得幾好嘅。講翻牛燒鵝，呢個真係好食。一路咬嗰陣時候咧，一路都有汁嘅。咁再嚟咧，下邊咧佢有盞燈熱住嘅，做得好細，價錢又唔係好貴。我仲要俾盞燈你大酒樓。嗰啲係咩講咩酒家啊，咩淘咩居啊，嗰啲就會下邊咁見住咯。市區比較少會咁做，應該係。嗱，呢個應該係髀嗰個部位嚟嘅喎，呢件係睇上去邪惡啲啊，但係裏邊咧，佢裏邊都去咗啲肥膏啊嚇。順德燒鵝嘅調味絕啲啊，哇！你睇呢件皮夠晒脆卜卜啊，無從入口啊。跟住咧點少少燒鵝汁，呢嚿夠 juicy 啊！咬過都係啊，呢嚿就真肥啊！嗱，老實講，但係咧又唔算話好漏。你完全唔肥嘅話咧，咬落去又冇汁嘅呢一嚿。再講下佢個皮咧，佢個皮咧唔係化皮嘅，佢似少少燒豬皮脆皮嗰種感覺嘅。食完之後咧喺個口咧係越咬就越有香味嘅。呢部分啦，加埋少少酸梅醬，冷下呢部分咧特別好味。嗱，我哋咧同我哋一齊食飯嘅客人就已經嚟齊啦，搭台就係咁，冇錯。係啊，我諗要再早半個鐘啦，即係10點45分喺門口等，咁應該就一定有位嘅，又或者預先 book 住先。佢又唔會好鹹好多五香粉嗰種嘅。我夾過呢個部位咧，呢個部位。咁同順德食到嗰啲真係各有千秋。順德嗰啲調味咧就更多層次嘅，濃味啲咁多嘅。但係大家唔好唔記得，順德係幾錢話？70蚊半隻啊！嗱，就係咁啦啊！48一嚟，呢度咧就特價28蚊嚟，原價都係38。我食多件，剩低翻去俾個女啊！呢件啱先我夾過，點滿啲汁。咁而家呢個時間咧，差唔多12點啊，餐廳咧客人就越嚟越多啦。我快食完燒鵝，試下個酸菜魚，終於都係忍唔住啊！攞少少飯配下呢個燒鵝，咁變成一個燒鵝飯嘅。其實個飯咧，我哋係諗住嚟配酸菜魚嘅，酸菜魚始終嘅味道比較濃啊嘛。酸菜魚都未食啊！呢個朱古力合桃包送咗嚟，呢個留到最後先，如果咧冇特價時段咁計啊嚇，嚟淨係點碟燒鵝，然之後加2個白飯咁啊夠，加埋茶位，人均消費20蚊到啦嚇。燒鵝咧食住咁多先慢慢品嚐。其實咧佢哋燒鵝都係有門口有斬料檔外賣打包走嘅，全部都係送飯菜嘅嘛。睇過啊，夾件魚肉睇下，魚肉都多嘅喎，比例高啊。下邊有少量嘅粉條。少量嘅，之後咧酸菜睇下先嚇。嗱，下邊都有粉條，咁啊酸菜唔算話勁多嘅，係啊有粉條嘅，調味好好。雖然我哋又唔係話成日食酸菜魚，都食過嘅，都食過幾好嘅。
咁咧就係嗰種好香嘅調味啊。個湯底呢度咧下邊啊酸菜係夠多嘅，唔會話淨係得個鹹嘅。酸菜要幾錢啊？48啊，抵食喎！仲要唔係貴嗰款，仲有一款貴嘅，鱸魚應該係大盤啲嘅。不過唔好講啦，我係食過一次咁嘅太鹽嗰啲啊。哦，唉，嗰啲真係揾好滑啊呢肉。我係食過有一次有一啲嗰啲連鎖嗰啲酸菜魚嘅磚，100幾蚊。係啊，一盤。咁啊落好多料落去咯。嗱，老婆叫唔好講個名啦，我都唔記得佢講緊係邊間啦。嗱，有花椒嘅，花椒味唔算話好濃。啲觀眾就會話啦，哇唔麻點好食㗎？嗱，首先我必須要講清楚啊，佢呢個係改良過嘅，適合我哋廣府人嘅，就同你話四川嗰啲好正宗嗰啲咧就唔同嘅嚇。尤其當你咧夾一件魚擺喺度，咁然之後咧嗱夾少少酸菜，因為少少湯汁入咗去個飯裏邊，餸飯食撈飯食特別野味啊！哇！會唔會食晒搞到個女冇得食嘅咧？不過有個湯汁帶翻去俾佢煮幾件牛肉都好啊嚇！又或者等陣我哋行過市場買啲桂良米粉翻去俾佢煮嚟食佢自己咯嚇。鬼要佢唔係咩？咁咧成都嗰邊就辣嘅多油嘅，重慶嗰邊就麻嘅。咁咧麻多咧就係重慶嗰邊多嘅風味咯。呢個就唔算話好辣嘅，因為有啲咧紅油鋪面嘅咧，我哋真係唔係好夠膽啊！咁樣嚟送飯正啊！食到呢個階段咧，老婆已經講啊，嗰啲麻啊，嗰啲椒啊好麻啊，都開始頂唔順啊！咁啊，再睇下啲魚肉啦，係呢種冇骨嘅魚肉嚟嘅，唔算話好容易散。咁你話夾粗夾都會散嘅，佢唔似嗰啲雀環咁實淨嘅。我真係好中意佢嘅湯底，雖然未煮到話飲得，其實應該係飲得嘅，只不過我哋唔夠膽啫。咁啊，家姐留翻啲俾個女啊，都係做湯底今晚。但係真係嗰種好香嘅味道咧，唔會話太接受唔到嘅，恰到好處。哇！我諗咧已經夠啦嚇，仲剩翻咁多。個老婆已經停咗手好耐啦。咁啊係下邊係有啲粉嚟嘅，夠個女食啦呢度，夠唔夠啊？我諗佢食唔晒添啊。係啊，佢縱使佢係一個咁中意食辣嘢嘅人，呢個就留翻俾佢啦嚇。最後咧就即使食咗主食，都要一試嘅合桃包啦。嗱，合桃包咧裏邊咧係要有白芝麻先得嘅，你可以唔使多，但係一定有白芝麻嘅。係喎，就係咁樣樣啦。雖不多，但係有，同埋擺咗一段時間㗎啦已經。如果唔係擺咁耐咧，可能會流質更多吧嚇。不過咁嘅價錢唔好奢望咁多啊。同埋合桃包其實係貴價嘢嚟嘅，即係好似酒樓呢一種蒸包，25蚊半打。佢呢度嘅合桃包咧唔算話好大個，呢個合桃咧係有合桃應該有嗰種輕輕嘅苦味嘅。咁啊，始終都係街坊餐廳正常啊。好，最後咧就以一碗酸菜魚湯米線嚟結束呢個美味嘅一餐。嗰種味道咧仲濃烈過餸飯啊！咁係餸白飯咧係減輕佢嘅濃烈味啊！一食落口咧嗰種酸味非常之開胃。好，快啲食飽，我哋去市場行下。嗱，啲燒鵝點解咁好食咧？就係咁啊！今次再細睇過，一隻隻掛住喺度。嗱，必食係燒鵝，再嚟咧門口啊仲有得外賣打包帶走嘅。譬如話至尊燒鵝53蚊一斤。咁至於我哋咧就最終埋單係122蚊，好似白飯啊、茶位啊嗰啲加埋都16蚊啦。咁啊基本上都係咁噶啦，因為咧起碼仲有一半爭啲一半啦，就打包帶走。尤其嗰個酸菜魚啊，個女一定好中意嘅。啱先我哋喺地鐵嘅時候咧，咪話哎呀冇遊客啦，冇遊客，錯嘅，全錯嘅。嗱，而家呢個永昌餅家開張啦啊，擺晒啲花啦，跟住隔離西關奶粉啦，亦都係坐到滿啊！仲要而家天氣咧出咗熱頭啦，係有少少熱嘅，大家欣賞美食嘅熱情不減啊嚇！前邊就係方記，唯一係食嘅就真係多人。係啊，方記腸粉啦，你睇下坐到咁樣樣咯喎！我對上一次見到你知唔知幾時啊？坐到咁樣樣就係疫情嗰陣啊，冇餐廳敢做啊，淨係坐喺門口嗰啲人先至敢食嘅啫。依家咧同樣都係坐到咁啦。
坊記呢啲咧，又係以前啲街坊食堂食下，變咗遊客至愛嚟嘅啫。有邊間係做得耐嘅？係啊，總之以前係街坊食堂做下就係，包括啱先我哋去雍和都係啊。同我哋一齊坐嗰啲都係街坊嚟，但係後邊有啲客人咧，佢哋係點咧？一家三口咁啊，然之後咧點咗幾碟餸，有一部分咧係打包，下邊墊白飯嘅，即係好似我啱先講嗰啲燒鵝飯啊咁樣咧，佢哋可能係嚟呢度遊客，然之後咧坐高鐵翻屋企嘅路上食咁樣咯。嗱，又或者對面嘅富記魚蛋啦，富記魚蛋今日睇上去唔算多人啦，已經。平時都不過平時富記魚蛋係翻工客多嘅。你好似喺雍和啊，其實我哋3個人啦食晒嘅。老婆講緊啊，就算個女嚟埋都好咧，今日呢幾味餸都係食唔晒。或者可以唔要個包變成白飯，可能會都係食唔晒嘅。燒鵝又好食，佢啲件頭夠大件嘅燒鵝，佢唔係話薄依依咁樣，佢係起碼2隻手指咁粗嘅，咁闊嘅，又唔係喎。睇清楚啲，對面富記魚蛋都多人嘅喎。呢間啊，又係坐到滿嘅喎。行運食飽行運啊！哦，勁喎！豉油雞哦。嗱，而家榴蓮啊平啊，呢度仲有個榴蓮專賣店添喎，27個9嗰邊嗰啲，呢邊呢啲咧就23個8榴蓮啊，哇好香啊！好香喎！終於又嚟到西華路市場啦。我哋有幾樣嘢要買嘅。豬肉老婆話想買，蔬菜一定要買嘅，水果會買嘅，同埋買麵包。不過麵包咧，我哋可以出翻去外邊街嗰度對面馬路買。咁啊，再嚟睇下嗱，如果今日又熱鬧翻咯喎。我記得對上一次嚟嘅時候咧，呢度啊好多嗰啲走鬼檔啊就冇晒嘅。而家又翻嚟啦，有咗佢哋咧，呢條西華路啊金花街市場先至熱鬧噶嘛。咁啊又繼續賣老鼠膠啦，呢邊啊賣緊番薯粉啦，青梅番茄嗱，番茄係3蚊㗎，呢啲本地番茄細細粒好食，同個橙差唔多大。再嚟咧嚟到西華路多嘢食嘅，其實前面仲有一間㗎，今日應該會開門嘅，就係食牛三星湯粉啦。就喺呢度前少少。睇先，今日係有開門嘅，嗰啲客人咧就全部坐晒喺門口，就品嚐嗰啲靚嘅牛三星湯啦，就係呢度。至於我哋就應該行過嚟呢邊，菜買唔買啊？睇下啱就買咯嚇，再嚟買水果係嘛？蕉嗰日買嗰啲蕉未食晒，喺三水買嗰啲。我跟住呢度我開緊生蠔喎，哇！呢邊啊賣緊蝦，啊琴日先食過蝦，不必啦吧嚇，靚嘅。咁啊再嚟又有啲阿姨擺啲蔬菜出嚟賣喎，對面就通菜4個半，2種通菜都係，菜心6蚊，哇菜心6蚊，生菜3蚊，生菜應該食埋呢一水就冇嘅啦，和田菜心3蚊雞，呢個似殘菜喎嚇，嗱仲有啲大通菜、潺菜3個半。咧已經過咗12點㗎啦，其實都諗唔到啊！過咗12點嘅鐘數咧，都幾熱鬧。如果我哋翻去海珠區譬如龍肚尾市場咁咧，其實已經冇咁熱鬧㗎啦。咁啊西華路市場呢度咧就多選擇啦嚇，但係感覺上咧就真係冇中市咁平。我哋咧去過咁多個市場啦，綜合嚟計咧，真係西朗市場係最平嘅。咁所以咧，點解我哋咁中意去西朗市場？係有道理，因為我哋真係去買嘢嘅。仲有啊，生菜4蚊一斤，仲有菜心3蚊雞，紅蘿蔔2蚊一斤，蕉嗱而家夏天到開始多蕉食啦，4蚊3蚊都有嘅。睇過其實咧唔係咁大隻都好嘅，你睇咩？哦，爛嗰啲。呢啲啊26就細隻嘅，但係其實細隻有細隻過癮，因為你唔使買100幾200蚊一隻翻去噶嘛。咁我先嗰度23先。泰國榴蓮。
好嘅枸杞葉係嘛幾葉，7蚊雞咁啊，大摘好晒嘅，就自己翻去沖佢就食，而且可食率極高，全部都食得嘅。你白菜定係要咩嘢？呢個咧枸杞葉清熱好嘅，而家天氣熱，潺菜都得，潺菜都可以，潺菜幾錢啊？4蚊啊，3個半。嗱，買潺菜啊，今年第一次食潺菜，賣緊3個半一斤，1斤到夠啦，靚女係。咁然之後，我老婆又喺度揀緊節瓜啦，賣3個半嘅，咪同潺菜一樣價咯。係啊，夠細隻夠嫩。我哋嗰幾日喺黃埔買咗太大隻啦。係啊，一大隻嘅老，呢啲就夠嫩。買咗2種菜，9蚊雞，有潺菜食啦。嗰啲節瓜咧啱上市嗰陣咧，大多數咧都係嗰啲冇乜毛啊，好遠運到嚟嘅。咁啊，時至今日咧，到本地節瓜咧就長成啦，就有多咗選擇，價錢自然都平咗好多。我哋又嚟睇下啲水果係嘛？話説早幾日咧，我哋咪喺三水買咗個西瓜嘅，開出嚟即係其實我哋都知㗎啦，咁平開出嚟咧，裏邊就質素比較一般，同埋唔係好甜，即係個瓜未夠時間，唔啱時間，可能再遲啲咧熱到好犀利嗰陣咧就可以㗎啦。再嚟啊！我就知道咧有好多觀眾咧就想問呢兩間鋪頭嗰個情況嘅，好簡單嘅啫，就喺個市場一入嚟呢度轉右，啱先斜對面後邊咧就係嗰個食牛三星湯粉嗰度，就喺度啦。為食家天天手撕豬手係我哋買得比較多嘅一間嚟嘅，佢嗰啲燒肉咧，就算你即食都可以咧，就係呢度嘅。因為呢個鐘數冇人買好正常啊。到晏晝啊，非常爆棚咧，阿師傅就喺度斬緊燒肉啦，好方便嘅就係外邊喺我右手邊出去咧，就已經係西華路啦，好值得買嘅佢哋嗰啲燒肉。買啦，買6隻2個半，本地蕉。嗱，邊卡啊？得唔得？有少少，快啲食咪得咯，唔好擺咁耐。生啲，因為呢度多錢。生啲，6係。呢啲鋪頭就好啦。如果咧外邊揾啲農民阿姨買咧，佢哋唔係好願意切開嘅。7個4。繼續講翻燒肉啊嚇，佢咧就喺西華肉菜市場門口噶啦，正門口呢度。嗱，呢啲西瓜幾錢啊？呢種肉嘅喎，黃肉嘅喎，3蚊一斤喎。黃肉西瓜3蚊一斤，始終都係中意食紅肉啊。咁我哋咧係諗住買啲豬肉嘅，咁前邊好似有幾檔都唔錯。咁呢度賣緊光雞。呢邊咧就賣魚滑，仲有呢度仲要係喺樓梯底有衫賣嘅。西華路市場呢度咧豬肉檔就還可以啦。咁你話同西朗市場比，咁啊梗係少啲㗎啦嚇。排骨幾錢啊？排骨30。要晒就29，係啊，煲節瓜。係啊，大嚿軟骨嚟㗎，係啊。嗰嚿可以嘅。老細犀利嘅，一睇見我哋買咗節瓜，佢就話揀嗰嚿骨煲節瓜湯好，真係犀利。咁基本上要買嘅買齊啦，可惜就睇唔到有芒果，我哋仲想買啲芒果嘅，水果就少啲喎，真係。水果就多，但係想食想買睇得啱嘅咧就少，5蚊一袋。橙，嗰啲鬱金嚟㗎。鬱金唔同，嗰邊係橙，呢邊係金。咁係得依袋啊？橙梗係甜啲啦，係。你想食金定橙？波豬橙啊，茶橙啊，酸酸地。口甜都死。哇！我哋又滿載而歸啦。今次咧買得多到咧，真係拍得住有揸車去西朗咁滯嘅，真係犀利。因為夠平嗰啲橙咧5蚊一袋嘅。係啊，冇水果食唔得㗎。嗱，好啦，今集影片到呢度為止啦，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，我哋翻屋企，拜拜。